好多謝咁多位即係繼續嚟聽呢個 section 啦，即係呢一個環節。咁我哋咧其實我哋會講即係無人機嘅一啲安全嘅一啲技術細節嘅啊。咁當然可能會有啲深嘅內容，咁但係唔緊要嘅。我哋希望大家最少攞到一個即係大概嘅概念係點樣樣啦嚇。咁我就快速介紹下我自己先啦。咁我叫 Boris 啦。咁其實我係Hong Kong OWASP Hong Kong Chapter Lead 啦。咁 OWASP 係一個國際嘅即係應該係叫做非牟利嘅網絡安全嘅組織啦嚇。咁我係 Hong Kong Chapter Lead 啦。咁我本身就喺Big Tech 入邊做嘅，即係美國最大嗰幾間科技公司其中一間嚇，FAANG 是第一個 ，OK 其中一個。咁就咁我以前喺投資銀行裏邊，喺一間總部喺紐約嘅投資銀行裏邊負責 cyber， 即係我哋全球嘅 cyber security 嚇。咁亦都係某間英國大學嘅 cyber security 嘅 degree program 嘅 part time lecturer。咁我哋今日會講無人機安全嚇 ，OK。咁啊，咩叫無人機咧？咁大家即係可能有啲人聽過叫 UAV 啦 ，unmanned aerial vehicles 嚇。咁其實簡單嚟講就係冇人坐喺上邊嘅嚇，即係點講冇機師坐喺上邊嘅嚇。咁你可以用一個即係遙控器去控制佢啦，又或者甚至乎係而家今時今日，因為我哋用好多 AI 啦嚇，咁其實可以全自動嘅成件事。咁就呢個就係一個示意圖啦，就究竟我哋其實係點樣控制無人機啦？咁你見到啦，講有人控制嘅情況底下啦，咁其實我哋有個 remote controller 啦，即係 RC 啦嚇，即係好似大家玩模型車咁樣，有個遙控器咁樣。咁個遙控器其實咧就會有個 connection，即係駁住一個即係 radio telemetry 嘅 avionics 嚇。咁呢隻咁嘅嘢做啲咩嘅咧？咁佢就可以咧呼個無線嘅信號咧，駁翻去一個 ground control station， 即係地面嘅控制中心。咁另外同時間佢會有一個 radio frequency， 或者我哋晏少少我哋嘅即係我嘅 teammate 啦，阿 Brian 會講嘅就係 software defined radio SDR 嘅一個咁嘅模塊啦，去做一啲例如圖傳啦，即係圖像嘅喺個無人機拍翻嚟嘅圖像嘅信息等等呢啲咁嘅無線電信號啦。咁啊個 ground control station 基本上就會駁住你嘅即係遙控啦嚇 control 啦。咁啊基本上就可以做，即係整個生態系統啊，大致上係咁樣樣啦，簡化地咁講嚇。咁其實咧，我哋本身我啦同我兩位嘅 peer 啦，咁其實我哋有提供無人機嘅一啲保安上邊嘅一啲培訓。咁啊，我同阿 Chris 咧啱啱即係我哋之前咧，其實就喺美國Black Hat USA， 即係全球最大嘅黑客。即係conference 裏邊咧，就係教嗰邊嗰啲人嚇點樣去做無人機嘅安全嚇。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即係一個系列嘅內容，我哋會 cover。咁其實無人機本身咧，我哋可以攻擊嘅點有啲咩咧？就第一包括就係個 firmware， 即係嗰部機本身裏邊嗰個 software 嚇。咁第二就係個 application， 即係個應用軟件啦。咁第三就係個 communication， 即係個通訊嘅制式啦。第四就係 navigation 導航系統啦嚇。第五就係啲 transducer 啦嚇，即係例如啲 lidar、雷達呢啲咁嘅嘢嚇。咁啊，當然啦，我哋都可以攻擊個人嘅，尤其是個機師啦，即係嗰個控制員啦。OK，咁就呢個係一個簡單嘅示意圖喺右手邊，大家見到啦。咁我哋可以做啲咩咧？呢個其中一個好常見嘅一個即係攻擊嘅手法啦。咁啊，就係當嗰個機手啦係控制緊無人機嘅時候，其實我哋可以 capture， 即係我哋去即係截住嗰啲咁嘅通訊無線電嘅通訊 signal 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可以通過一啲computer 嘅 software 啦，或者一啲我哋叫 SDR 嘅 software defined radio 嘅 software 咧，去 decode 呢啲咁嘅 signal 啦，係啊，將佢 demodulation 一陣間我哋朋友會講，即係我哋嘅 peer 會講啦嚇。咁啊，然之後咧就拆成一啲即係一啲 packet 啊，一啲網絡上面嘅封包咧，可以咁理解。然之後跟住咧，我哋就係逆向工程啊 ，reverse engineer 呢啲咁嘅網絡封包啦。咁我哋其實就可以製作到一個即係假嘅即係 control 啦，簡單嚟講嚇，我咁可以同嗰個真嘅機手咧去搶奪呢個無人機嘅控制權嚇。咁呢個係其中一種我哋即係會即係 cover 會講嘅一啲，或者會教大家嘅一啲即係無人機嘅一個攻擊手法啦嚇。咁啊 firmware 我哋可以點做咧？嗱，咁其實我哋可以喺隻無人機上邊咧倒嗰隻 firmware 出嚟。假設如果佢係冇一個好好嘅一個加密保護啦，咁其實我哋可以改佢嘅 firmware 嚇。
咁就或者加啲 backdoor 啊 program 啦嚇 ，inject 一啲 command 啦，或者我哋可能見到有啲 hard code 咗嘅一啲 password 啦。咁其實我哋攞到呢樣嘢嘅時候咧，咁我哋其實就可以即係攞到即係 access to 嗰隻無人機。咁啊，如果我哋攞到嘅 full control of 嗰隻無人機咧，基本上我就冇乜 limitation，我哋做乜都得㗎啦嚇。咁我哋可以 bypass 曬所有隻無人機本身嘅 security control 嚇。咁就喺應用層方面咧，其實我哋亦都可以做啲嘢嘅喎，例如本身嗰個應用軟件，我哋可以即係好多時候你可以 download 到落嚟啦，或者係你買咗之後你可以即係 install 喺你部機。咁我哋亦都可以 reverse engineer 啦。咁其實咧即係逆向工程去分析嗰隻咁嘅 software。咁呢個亦都係我喺大學入邊有教嘅一個 topic 嘅，就係逆向工程一啲 software 嚇。咁其實咧就好多我哋發覺好多咁呢啲咁嘅 software 咧，啲應用軟件咧就冇一啲所謂 obfuscation，即係其實佢都冇諗過有人會逆向工程 reverse 佢嘅。OK， 咁其實就相當容易嘅。我哋其實要逆向工程嚇去研究嗰隻 software 究竟做啲咩。咁啊，甚至乎有啲無人機佢哋嘅 software 會 load 一啲 untrusted 嘅 code， 一啲 third party component， 即係出邊係 open source 嗰啲可能係有問題嘅 software 嚇。咁啊，亦有可能呢啲咁嘅 software 會 embed 咗一啲 malicious 嘅 payload。咁如果我哋reverse engineer 咗嗰個 application 咧，其實我哋可以夾硬塞一個 backdoor 一個後門入去嘅。OK， 咁呢個亦都係我哋之前喺我同阿Chris 夾喺 B-Size 我哋教過人哋係點樣可以夾硬喺一個program 裏邊塞一個後門嘅嚇，即係當你完全冇源代碼冇 source code 情況底下嚇，咁就聽落好似好難，其實都唔係話冇人做到，都係有人做得到嚇。咁另外仲有一個位，我哋可以做啲咩咧？就係 GPS 嘅 spoofing 啦，就係我哋可以 relay 一啲 GPS 嘅 signal 啦嚇，冇加密嘅基本上嚇，好容易去 interfere 同埋 spoof， 亦都可以製作一啲假嘅 GPS 嘅 signal 啦。咁 through 嗰啲 software defined radio 嘅裝置咧，用一部電腦加一隻咁嘅 transceiver 咧，其實我哋可以broadcast 一個假嘅 GPS 信號啦。例如我同你隻無人機講，而家你喺美國咁樣。佢真係會以為佢自己喺美國嘅 ，OK 嚇。咁呢啲都係其中一種嘅 attack 嘅手法啦。Transducer 啦，咁我哋可以利用一啲雷達啊、LiDAR、Gyro 嘅即係 accelerometer 或者 ultrasonic 嘅 sensor 啦嚇。咁我哋嘗試去 detect 即係一啲無人機啦。咁啊，另外就係 communication 啊。咁頭先提過啦，好多無人機都係用呢個無線電控制啦。當然有咩什麼光纖無人機得，咁嗰個係另一種啦嚇。咁啊，大部分無人機都仲係無線電控制啦。咁其實咧，我哋通過呢個無線電咧，其實我哋可以做到一啲攻擊嘅。OK， 咁啊，其中一個好有趣嘅 attack 咧就係咩咧？你見到幅圖嘅右下角上，右下角有兩張圖啦嚇。咁係一啲咩嚟咧？係一啲 jammer 嚟嘅，就係我哋喺度 jam 隻無人機嚇。咁啊，下低嗰張係好明顯係啲即係 finished product 一啲產品俾錢買嘅。最右邊嗰隻咧係我哋即係個 research group 自己砌嘅。OK 嚇啊，不過做呢樣嘢大家就我哋唔建議自己亂咁做啦，因為係可能犯法嘅嚇，因為呢個頻譜管理嘅關係啊。OK， 咁但係咧右邊嗰條你見到我哋其實都可以 jam 到一個好遠嘅距離，即係個無人機喺好遠嘅距離，我哋其實都可以將佢 take down 嘅嚇。咁啊〜個原理係點咧？就一再講啊！呢度有啦 ，OK。咁其實咧，我哋可以 jam 嗰個無人機嘅 control channel 啦。嗱，通常無人機有一個 control channel 同埋一個圖傳啦，即係 video 嘅 channel 啦嚇。咁如果我哋 jam 咗個 control channel 咧，即係無人機失去咗個控制嗰個機手嘅控制咧，咁啲無人機有咩表現咧？通常有幾個可能性嘅 ，OK。咁有機會佢會一路 hover 直到冇電啦，有機會佢會自己夠鐘就land啦。咁有機會佢就會翻去自己嗰個起點啦嚇。咁你可以 trace 曬佢喺邊度啦。如果啲所謂 first person view 即係直接由人睇住控制嗰啲咧嚇，咁基本上佢會即刻跌落嚟嘅。OK 嚇，咁啊即刻 crash。咁呢個亦都我哋喺一啲 hacker conference 裏邊 demonstrate 過係真係實際表演過係 work 嘅嚇。咁啊，另外我哋都可以 jam 嗰條 video 嘅 channel 嘅，令到嗰個簡單嚟講咧，當你尤其是你 FPV 咧，即係 first person view 無人機個機手睇乜嘢都睇唔到嘅情況底下，咁就自然佢就會失去個無人機嘅控制嚇。咁就即係通常都會直接跌落嚟㗎啦嚇，即係個機手冇可能盲嘅，即係睇唔到嘅情況底下繼續飛嗰架機嘅嚇。咁啊，你會發覺咧，坊間好多無人機有啲唔同嘅無線電嘅制式嘅。咁而家最簡單、最容易被攻擊咧，就係一啲 WiFi 為主嘅無人機啊，嚟 DJI、Tello 呢啲啊，好多學校用。
咁啊，其實佢係一啲 open WiFi 嚟嘅，我哋可以做一啲 de-authentication，叫所有嘅即係客人咧，就係 disconnect from 嗰隻無人機啦，或者動一隻假嘅，即刻去 trap 住個 controller，等佢 reconnect 去我哋嗰隻假嘅嚇，咁令到嗰個真嗰隻嗰個 controller 咧係冇辦法控制真嗰隻無人機。咁啊，或者可以做一啲 WiFi 嘅一啲所謂 WPA 即係 password 嘅 cracking 啦。咁其實就我哋可以用一啲 software 去 monitor 個 WiFi signal 啦，然之後 capture 嗰啲WiFi 有個即係 WPA2 有個叫 four-way handshake 啦，我哋可以 capture 呢啲 handshake packet 啦。咁然之後做一個 cracking PSK pre-share 即係pairwise pre-share key 嘅一個 cracking 啦嚇。咁啊 PSK 嘅 cracking 咁樣，咁啊可以用一啲例如嗰啲用 GPU 加速我哋嘅 cracking 嘅可以嚇，即係 crack password。咁就呢個我哋唔會詳細講，咁簡單嚟講就係呢個係 highlight 咗其點解我哋可以做到所謂嘅即係 WiFi 嘅 password cracking 啦。呢樣嘢唔係淨係 apply to 無人機，其實你屋企個 WiFi 都係咁。即係如果我哋可以即係喺你屋企附近咧，其實我哋都可以做同樣嘅嘢去 crack 你嗰個屋企嘅 WiFi 嘅 password 嘅嚇。咁啊啲無人機亦都可以行 client mode 喎，唔一定係 AP mode 喎。咁我哋可以咧做一啲 ARP 啦，address resolution protocol 嘅 spoofing 啦，去 intercept modify 啲 command 啦，甚至乎 return 啲假嘅 status data 啦。咁啊喺個 protocol 嘅 layer 咧，我哋仲可以做啲咩咧？嗱，我哋發覺好多無人機咧，佢嗰啲 command 咧都係啲英文字嚟嘅。其實我哋可以夾硬 send 呢啲英文字去叫個無人機去做嘅。假設我已經駁到佢個嚟 WiFi 或者一個 Bluetooth 嘅 network 嚇。咁啊，又或者咧，有好多無人機都會提供一啲 programming 例如 Python 嘅一啲 software development kit 啦。咁我哋可以直接用個 SDK 咧去做一啲 control 啦，去搶奪 control 啦。咁另外就係甚至乎咧研究清楚佢嘅 low level 嘅最底層嘅 protocol 咧去做一啲即係搶奪啦。咁例如呢個係 DJI 其中一隻產品嘅一個 protocol 啦嚇。咁就我哋拆解完之後咧，其實我哋就可以同個機手鬥快搶奪控制權啦嚇。咁就呢個就 raise condition 啦，就係搶啦，簡單嚟講嚇。咁啊，另外我哋需要用嘅嘢其實同一般電腦要做嘅一啲即係電腦上面 hacking 要用嘅 software 都差唔多啊嚇，即係做一啲 packet capture 啦，咁啊同埋一啲 programming 嘅 language 咁樣，咁已經好足夠嚇。咁啊，另外仲有一啲叫 Marvelink 嘅 communication 啦，咁啊都係一啲 security 冇 built-in security 又冇乜嘅，咁基本上就係呢啲都係其實無人機 communication 上邊我哋需要考慮嘅一啲安全嘅因素嚇。咁好啦，咁我做完呢個 overview 之後咧，我就會交時間咧俾阿 Byron 咧，佢會同我哋講講 signal 呢部分啦 ，software defined radio 啊嚇，咁有好多即係信號上邊嘅一啲即係技術同大家分享嘅，咁我交個時間俾 Brian，咁佢係 VXRL 即係話基地信息研究安全中心嘅一個研究員嚟嘅。好，咁啊 Brian，大家好啊，咁相信大家唔識我都識我老細㗎啦，應該我老細比較響度啊。係咁我頭先唔該 Boris，咁我哋會講一講我會講啲咩嘢咧？大概就會講 signal 嗰 part 嘅。好啦，咁我會講咩嘢咧？譬如話我一個 control 嘅 signal，我係會點樣形成啦？我點樣可以去 capture 啦？同埋一個機同機之間嘅交流，佢係會大概點樣做法嘅？我就會集中講呢啲比較 signal 同埋 hardware 嘅部分。咁去講一講啦。咁頭先 Boris 講到啦，我哋 drone 點樣可以control 點樣控制個 drone 咧？其實我哋去到最後都係需要有一個 wireless protocol。咁譬如我哋而家呢張圖見到啦，就係我有一個控制器。咁個控制器就會放一個無線嘅 signal。咁呢個 signal 係 in terms of 一個嘅 wireless radio protocol， 定還是係一個 WiFi protocol？ 當然你話WiFi 其實都係 radio 喎，都係 radio 一種OK 嘅，係啦。咁去到最後喺機上邊咧，我哋必然會有一個位置係接收呢一個嘅 radio signal， 同埋反翻個 signal 俾個 transit 俾個遙控器嘅，係啦，大致係咁樣樣。咁簡單啲嚟講就係話，只要我可以破壞到中間佢個 linkage， 我就可以不論係 jam 就drone 落嚟啦，定還是係我可以 take control 隻 drone 啦。咁頭半 part 我就會講一講點樣可以去 jam 隻 drone，影響佢嗰個鐘，唔俾佢飛，即係接受唔到一個信號。咁後邊就會講一講佢嗰個drone 點樣可以攞翻個 signal 出嚟嘅。咁在座嘅朋友，我估大家未必好多係science 底或者係 technical 叫做 engine 底啦。咁佢就會講一講，坊間嘅 radio 係點樣控制嘅咧？咁當然可見光，大家都知道一個光譜就咁樣樣嘅。我哋
平時聽開嘅有啲叫做 infrared 啦，紅外線 visible light 可見光，呢啲都係比較高頻啲嘅光嚟嘅。咁去到低頻啲嘅光啦，microwave 你微波爐嘅微波啦 ，radio wave 大氣電波，好似頭先我哋嘅 RTHK 嘅朋友呢啲大氣電波。咁我哋用wireless 嘅 signal 點樣去同個 drone 傾偈？一般嚟講，我哋都係會用 radio wave，最多去到 microwave， 即係講緊嘅2.4 GHz 同埋5 GHz 呢一啲，係啦。好，咁我哋drone 嘅 control 我哋會有兩個問題嘅。第一就係我哋點樣可以去接收個 signal 啦？點樣 interpret 個 signal？因為佢只係一個微波，佢係一個 light 嚟噶嘛，一光嚟噶嘛。我點樣可以將呢個光轉化做我機器所明白嘅 signal 咧咁樣？咁所以有呢個問題，點樣接收同埋點樣轉翻個 signal 做一個 understandable 嘅data？ 好啦，咁我哋點樣可以接收呢個 signal， 接收呢個光咧？咁人眼就話可以用眼去接收可見光啦，相機就用 CMOS 啦，係咪？即係好似你攞 iPhone 嘅，你攞電話嘅，你就會後邊有個 camera 接收光。但係響微波嘅世界或者 radio wave 嘅世界，我哋會用 antenna， 我哋會用天線。咁舉個例子啦，其實大家去後邊我哋嘅後邊個 stage 後邊，你會見到其實我哋有幾條天線係對住我哋支咪嘅。呢個就係一個接收發射系統，就係用 radio wave 同埋或者係用microwave。好啦，咁至於話我成功接收到呢個嘅光嘅信號之後，我點樣可以將佢轉翻做電腦嘅 data 咧？我哋會用呢個叫 modulation， 或者我哋叫調製，係啦。好，咁我哋講一講關於接收嗰方面先啦，即係頭先我哋講嘅天線同埋radio wave 之間嘅關係。咁原來光我哋會有一個公式嘅，就係話我哋好多時聽到大氣電波話幾多 megahertz 或者幾多 frequency 嗰個頻率係幾多，頻度係幾多。譬如話香港電台96.9、94.8，咁呢啲係咩嚟嘅咧？就係講緊代表緊我嗰個 frequency， 我嗰個波長係幾多。原來話我可見光嘅波長係好短嘅，但係大氣電波嘅波長係好長嘅。咁我就可以通過計算具體計算方法唔講啦，總之係有得計啦。或者 Google 而家好興噶嘛 ，AI 問 AI 點樣計啦咁樣。好啦，舉個例子，我有一個 FM 大氣電波，我大概係一個叫做3米波嘅長度。OK， 3米波。總之個計算方法唔講啦。好，係我要講一講。咁3米嘅定義喺邊度咧？就係你見到圖上邊有一個 wavelength 叫 lambda 嘅，好似個入字咁樣樣。佢嗰個 peak to 第一個 peak 去到第二個 peak， 呢個叫做一個完整嘅一個 cycle。呢個 cycle 就係嗰個 wavelength， 即係波長啦。好，咁喺現實世界我哋會點樣去接收呢個電波咧？咁原來發現一般嘅天線啦，我哋都係會有叫做lambda 就係波長啦，波長除以4一邊。咁我哋好似呢個例子啦，我哋呢個叫做 dipole， 咁中文叫做偶極子天線。咁 dipole 成個嘅長度咧，就係大概為波長除2，係啦。點解係波長除2咧？唔講 math 啦，總之係波長除2啦，信我啦 ，trust me 咁樣。呢個係撳到 OK。總之就係話，我可以收晒成個peak to peak， 即係最高同埋最低嘅點，就係可以用呢個半波長嘅天線，係啦。咁因為佢係兩邊嘅波長各為1/4波長嘅，咁我哋記住呢樣嘢先，因為我哋陣間會講到。好啦，咁除咗話一般嘅偶極子天線之外啦，我哋仲有一啲叫做白木天線，咁相信呢度大家都見過唔少噶啦。咁白木天線就係一個特別嘅天線啦，佢係指向性嘅天線嚟嘅。簡單啲嚟講咧，就係話佢好似一個電筒咁樣樣，佢指住邊度，佢就會照到邊度。佢個光係比較集中啲嘅，係啦。咁所以我哋做通訊嘅時候，尤其是做無人機通訊，我其實唔需要將個 signal broadcast 去周圍都係，我需要將條天線指住我隻無人機，咁就可以同佢溝通。不論係作為攻擊方定還是係正常嘅通訊，都係一樣。咁至於除咗話dipole and Yagi 即係白木天線啦，或者叫魚骨天線之外，我哋仲有一啲比較具指向性嘅天線，叫做 LPDA。LPDA 咁我哋邊度會見到咧？除咗無人機控制會見到之外，其實我哋後邊嘅 stage 都會見到嘅。你甚至見到，我唔係幫佢賣廣告啦，但係你見到係同一個牌子嚟嘅。如果你哋頭先行開又見到嘅話，係啦。
好，咁我哋講完呢個如何接收天線，運用呢個嘅半波長或者係我哋叫1/4波長啦，即係左右兩邊各1/4波長嘅天線去接收之後咧，講多樣嘢先，爭啲唔記得咗。好，白木天線咧其實有個特點嘅，就係你會發現佢嘅成條鐵咧，其實只有 driver element 先至係通電嘅，其他都係不通電，都係一個鐵嘅裝置嚟嘅，係啦，呢個要提一提，因為陣間我哋有幅圖要講嘅。好，咁 modulation 簡單啲嚟講就係話我正常，譬如大氣電波啦，我哋要繼續用大氣電波做例子，因為其實所有嘢都好似嘅，去到真係嘅數據通訊。譬如話，我哋正常嘅 FM 收音機或者 AM 收音機，我點樣將我嘅聲音轉翻落去做一個可以發射嘅信號咧 ？OK， 其實我哋呢個方式咧就叫做調製 modulation。咁當然，我調製嘅方法係有唔同嘅。譬如話，好下邊你見到最底嗰行啦，有 AM、SSB，AM 同 SSB 我哋暫時理解為同一樣嘢先啦。FM 或者係 digital 唔同嘅方法去將呢個 data 轉化成一啲數據，係啦。咁舉個例子啦，我哋講一講成個嘅接收嗰個方法。你會發現，我響咪嘅時候，譬如話咪，咁當然我哋無人機通訊嘅時候，呢個位就會變成係 controller 啦。經過一個 mixer 或者 oscillator 將個信號轉移，因為你可能人聲或者係電腦嘅 data 啦 ，digital 嘅情況，其實佢係 on 同 off 或者係唔啱嘅 frequency 嚟嘅。譬如我講嘢，大家都知道人聲講嘢個 frequency 大概係20去到2萬 hertz 左右。咁其實同埋佢係一個 mechanical wave 嚟嘅。咁 radio frequency 佢係一個光嘅信號，我要將佢調整呢個光嘅信號，調整成我要發射嘅信號。咁呢個我哋叫做 modulation 啦。咁去到最後，我哋先至可以經過 antenna 發射我需要嘅信號。所以我嘅 mechanical wave 係不能直接發射嘅，我要透過擺落可見光，唔係擺落光譜入邊，擺落微波入邊，我先至可以經過天線發射。好啦，咁數學我哋唔講咁多數學啦，我哋想講咩嘢咧？你見到呢張圖好複雜啦。咁其實呢個係一個標準嘅光嘅唔可以講光，或者係叫做A， 大家睇個交流電啦。一個我哋嘅係光譜，我哋嘅微波，其實佢震動嘅時候，因為佢係不斷正負極咁樣交替嘅。咁我哋嘅交替公式咧，我哋可以約略寫為 A cosine 呢條好啦。我想講咩嘢咧？就係原來因為我呢條公式有3個 variable， 一個 A， 一個係 F， 另一個就係beta。簡單講就係話，我原來可以有3種唔同嘅調製方式。我有正常一般嘅 AM， 我有 FM 就係改 frequency， 就係我呢叫 F0， 同埋 phase modulation。phase modulation 大家可能少聽啲嘅，但係佢一般會響譬如話 multi antenna 嘅定位啦，我哋會用到，或者係甚至新一啲嘅叫 beam formation 嘅 technique 上面，我哋會見到嘅。係啦，但係傳統 AM 同 FM 佢個分別就係在於，你見到個波形都好明顯嘅，一個就係上下幅度會改變，一個就係密度嘅改變。好，咁如果你想知道更加多咩叫 modulation 嘅話咧，簡單啲嚟講就係我個 message wave 咁樣擺咗落去，我最後個光個 antenna 發射嘅信號就會變成一個好似 message wave 加 carrier wave 兩個加埋一齊嘅形狀。係啦，咁當然我而家就會講下點樣去 hack 隻 drone 啦，或者係攻擊隻 drone 啦。咁當然 before 我講之前咧，咁就所有講嘅嘢都大家知道啊，唔係教你犯法啦。同埋你如果真係要做無線通訊嘅話，你就必須要符合 OFCA， 即係通訊事務辦嘅法規嘅。係啦，就唔係話我有器材我就可以發射電波，因為你擁有呢啲知識同埋擁有呢啲器材嘅話，你就可以好容易去攻擊人哋嘅系統。所以就 no 嘅，一定要受 OFCA 嘅規管嘅。好，咁我哋講 signal jamming。咩叫 signal jamming 咧？簡單啲嚟講咧，就係話我只要喺個咪嗌得夠大聲，你冚過把聲，咁你就可以做 jamming 啦。譬如而家我唔用咪講嘢，大家喺學下，如果好大聲講嘢，咁咪聽唔到我講嘢咯。呢個就係一個 jamming 嘅示範嚟嘅，係啦。咁所以簡單啲嚟講，我哋會發現，如果你個功率越大，夠大聲，你就可以冚過即係一個正常通訊嘅
嘅強度啦。咁我哋會有啲咩 jam 咧？我哋會有 data transmission protocol， 即係頭先我哋講嘅，譬如話圖傳啦，我哋點樣可以隻機手睇唔睇得翻佢而家揸緊喺邊個位置啦？我哋可唔可以同隻機順利溝通啦？呢兩個 data transmission protocol。另一個就係 GPS， 可能有啲機會依賴 GPS 去做定位嘅，一旦佢冇咗個 GPS signal 嘅話，佢就會可能即刻降落，有呢啲咁樣嘅機種嘅。咁或者甚至乎我唔一定係 jam 佢咯，我可能發射一個假嘅 GPS signal 啦。好，咁我哋呢個頭先我哋見到一把槍噶嘛，咁其實槍佢拆開嘅結構咧係一條天線嚟嘅，天線嚟嘅頭我陣間會俾大家睇清楚啲。呢個 jamming 嘅意思就係話我譬如正常有一個機手，你見到下邊有個 controller， 我只要揾一個好強，因為可能講緊其實佢一兩公里冇問題，佢可能佢都唔夠5火嘅強度嘅。可能甚至低啲，可能1個 watt 嘅強度，咁係咪代表住我只要揾一個夠高嘅頻率冚過佢，同佢鬥大聲，我揾5火，即係5倍嘅強度啦。你當粗略估計，去冚過佢把聲嘅時候，係咪自然就收唔翻個 controller 所收嘅資訊咧？收個 data 咧？顯而易見係啦。好。咁我哋喺上網揾嘅時候，如果你揾呢啲 drone attack antenna 咧，好多時都會揾到一啲好大條嘅 antenna 嘅。咁當然除咗大之外有細嘅，譬如話呢個例子，雖然頭先呢個唔係好明顯啦，呢個係一個 PCB 嘅形狀啦。其實佢同頭先我哋嘅白木天線係同一原理嚟嘅。點解咧？你會見到其實佢淨係後邊通電，最後呢個 L 字形嗰度通電啦。其實你反轉塊 PCB， 其實佢仲有一個 reflect element 喺後邊嘅。所以其實佢係一個白木天線嚟嘅。咁你見到細細隻，其實我就咁帶出街嘅話咧，隨時攞嚟用，其實係冇人知嘅。我唔同你講嘅話，好，咁點解我哋會話 drone antenna？ 咁我點知道呢條天線啱唔啱我用咧？我哋知道2.4 GHz 嘅時候，佢嗰個 wavelength 係0.125米。頭先點計啊？唔教大家啦。F 等於 C over lambda， 唔講啦。好，咁簡單啲嚟講就係話，我響用呢條天線嘅時候，其實我需唔需要用晒你0.125 lambda over 4或者 lambda over 2，其實你大概係600 mm 啦。所以話我知道呢個嘅天線其實係 match 我需要嘅wavelength 嘅，係啦。咁我係計出嚟，透過數學計出嚟嘅，就唔係話任意一條天線係咪越大越好啊？其實唔係嘅，我要 jam 我嗰隻 drone 或者係同嗰隻 drone communicate， 我係需要一個適合嘅長度，天線長度。而唔係話越大越好，冇啲咁嘅事嘅，唔係越長越好嘅，唔一定嘅。有時可能你見到長嘅天線，其實入邊佢都係一個 element， 一個冇充電嘅 element 嚟嘅。好，咁另一樣嘢就係越多 element， 我就會指向性越強啦。所以就話，可能同一個功率下邊，我一個全方向 broadcast 嘅天線，比起一條我指向性嘅天線指住，其實可能我用指向性天線指住嘅時候，佢隻 drone 接收我嘅信號係強啲嘅，所以我未必需要一個好大嘅頻率，我可能一個細啲嘅頻率做到更加強嘅效果。咁至於我個 drone hacking， 我點樣去傳輸個 signal 咧？坊間嘅 signal 就你會發現好容易會揾到嘅，譬如話 GNU Radio 啦、SDR Angel。咁因為我哋呢啲 SDR 嘅 software 或者係做 frequency 嘅 software， 我唔一定可以用 hardware 做，我可以用 software 去做嘅。甚至乎我用 HackRF 自帶一個 HackRF 嘅 transfer protocol，HackRF transfer， 咁我可以用呢個 protocol 直接去射一啲 raw signal 出去，透過條天線。只要我有一個 signal generator 同埋一條天線，理論上我就可以 start jamming 啦。好，咁你話 jamming 難唔難啊？如果我係真係一個單純嘅大功率，一個冇意思嘅 signal 去 jam 嘅話，其實好簡單嘅。你見到呢張圖就係㗎啦，我喺人哋啲論文嗰度揾出嚟，係就係咁，就係一個假嘅 signal加天線發射完啦，係咁多，係啊，你已經識咗啦，啊係，但唔好學啊，大家唔好學。咁呢個例子就係話我揾一個叫 USRP 嘅 SDR 啦，去嘗試去做一個 attack 嘅，係啦。咁當然你話，我用其他天線或者其他 SDR 去點 launch 啊？一樣都係。呢個 sink 嘅意思就係發射位置嘅意思，或者佢嗰個 landing point 嘅意思。咁當然頭先我哋講咗好多話，作為一個 attack side，我點樣可以做 attack？就係話
大功率 jamming 同佢鬥搶 signal， 寫一啲唔無關痛癢嘅 packet， 或者一條指向性天線指住隻 drone， 即係好似揾激光筆指住佢一樣。咁我係一個好強好集中嘅 signal 對住佢。咁當然，作為防守方，我點做啊 ？Directional antenna 一樣都係我發射嘅，我隻遙控器，我唔揾全向天線，我都係揾指向性天線指住佢嘅。邊方面就係一啲新嘅技術咧，揾一個 array antenna， 或者我哋用調翻轉頭，我哋唔喺 hardware 入手，我哋揾 software 入手。我同佢長時間通訊嘅時候，我唔一定話長期用呢個frequency 通訊，我可以定期轉嘅，好似藍牙咁樣，每一個 frame 就跳一跳，每一個 frame 跳一跳。咁攻擊者嘅時候，佢就不能夠單一嘅 frequency 同佢去鬥搶，我就要睇啦。咁當然，你作為一個廠商或者係佢個廠本身有呢啲咁嘅 technique， 咁攻擊方破唔破解到啊？都係破解到嘅。唔夠功率咪加強功率咯。但係問題係FHSS， 我用 frequency hopping spectrum 呢啲廣泛嘅頻譜或者係跳頻嘅時候，我點樣去處理咧？點樣去點樣去打落嚟咧？有啲唔生性嘅廠商咧，咁可能佢成套 software 成個 protocol 其實佢係冇 encryption 嘅，所以我係 plain text 知道嘅。我每一個 frame 我知道佢下個 frame 會喺邊個 frequency 出現，我係 reversible 出嚟嘅，係啦。當然大牌子嗰啲未必揾到啦，尤其是而家家用嗰啲咧，其實難做啲，但係細廠嘅 possible。第二樣嘢就係會唔會你一個 protocol 已經你一個跳頻嘅方式已經俾人掌握到咧？你知道佢去下個頻喺邊度咧？咁其實據聞啊，其實有啲廠嗰啲咁樣嘅 protocol 其實係俾人 reverse 咗出嚟㗎啦。所以其實已經係精確知道邊一個 frequency 下一個會跳去邊度，下一個會跳去邊度。咁嘅情況之下嘅話 ，FHSS 亦都未必可以 protect 到你嘅，係啦。所以就點解有啲時候就話open protocol 強啲嘅 protocol 會即係大家 open source 嘅力量點樣可以去增強一啲嘢咧？因為你唔 close source 你可以俾人 keep 住 review 到，而 close source 嘅會俾人難啲 review。咁你一旦拆到出嚟，原來可能個加密方法係一啲好渣加密方法，咁就會中招啦。好，咁我睇下仲有幾多先。好快講埋啊。好，SDR 除咗話我拎嚟攻擊之外，其實我可能有啲位叫做 phase coherent SDR 嘅，譬如呢個例子就係隻 Kraken SDR 啦。咁原來 SDR 可以通訊之外，可以計佢嗰個 drone 嚟嘅位置。譬如呢個例子咧，就係有一隻 Kraken SDR，佢有5個同 phase 嘅 SDR， 5條天線一齊。咁我天線同天線之間嘅距離，即係佢接收個頻率、接收 signal 嘅時間差，我就可以拎嚟計算究竟佢隻 drone 喺邊個位置飛過嚟啦。咁呢啲一啲特殊嘅使用方法啦。或者叫 triangulation， 指向性天線。咁人肉咧，尤其是好似喺 ham 界有啲活動叫做 fox hunting， 就係我揾天線指住個基站，個人去喐咁樣，咁我就可以嘗試去locate 嗰隻 drone 喺邊個位置啦。剩低嘅嘢好快俾我講埋跳埋。好，咁至於話嗰啲 signal protocol， 我去點樣做咧？一般嚟講，我哋會有 frequency shifting keying 或者係 phase shifting keying。簡單啲嚟講，都係利用 frequency FM 同埋 PM frequency modulation 去做嘅，就係將一個binary 或者係一啲on and off 嘅 signal and 曲入去modulate 嚟入去佢嗰個radio frequency 入邊，令到我 demodulate 嘅時候可以還原翻一個 digital signal， 係啦，咁就唔係一個 analog 聲音嘅 signal， 而係一個1010好似 USB 咁樣嘅 digital protocol。咁至於話我一個普通嘅人啊，點樣可以截取到呢啲 signal？因為我截取 signal 之後，其實我未必知道佢入邊係咩嚟噶嘛。對我嚟講，其實佢只係一個modulate 下邊呢個 B 嘅 modulated wave modulated signal， 我睇唔到佢係精確係咩嘢嚟嘅。有 software 去幫你處理嘅。現代就係用呢個 universal radio hacker， 咁你就可以唔使自己去寫 parser， 你就可以直接讀翻出嚟邊個位係1，邊個位係0。甚至其實佢強啲咧，佢會幫你 auto 嘗試去自己睇下，咦係咪 FSK 啊，係咪 PSK 定係邊隻嘅modulation 方法，佢會嘗試幫你去處理嘅。係啦，咁就甚或至乎啦，其實呢啲 binary data， 因為其實佢可能一個 packet 嚟嘅，咁佢有頭有尾，佢未必係咁靚嘅即
佢係1010，好多1010，但係邊個位打邊個位咧？咁其實我可能需要 extract 翻邊個 field，咁我就對翻啲 protocol standard 啦。咁呢啲就係一個例子嘅 protocol standard。好，咁last 喺我落去之前咧，咁我就講埋。咁最終極方法解決點樣對抗 jamming 咧，就係用翻 wired protocol。咁而家其實有啲無人機啦，就係拉光纖嘅，可能嗰條光纖係50 km 嘅。咁呢啲情況之下就不能夠 be jammed 啦，因為佢係有線控制。係啦，好，咁剩低嘅時間我就交俾我哋嘅最後一位朋友阿 Chris， 係啦，咁就係 B-side 嘅 Hong Kong Chapter Lead。好，咁最後一 part 我哋就講一講一啲嘅藍牙嗰方面嘅一啲嘅攻擊嘅一啲嘅因素啦。咁呢個叫做 Bluetooth Low Energy 啦，其實就係講緊一啲比較低功率嘅一啲藍牙設備啦。咁就基本上喺無人機其實都會有機會用到呢個 Bluetooth Low Energy 嘅一個嘅制式去做啦，一個 protocol 去做啦。咁其實我哋去做一啲 tracking， 即係我哋去做一啲攻擊嘅時候咧，其實我哋第一個可能會用到嘅方法就係一個 weak 嘅 authentication schema 啦。咁其實就係譬如話 ，for example 就係用緊一啲嘅 Bluetooth Low Energy， 可能用緊舊式可能4.0啊嗰啲嘅 version 嘅一啲嘅 Bluetooth Low Energy 咧，其實佢會有機會係做咗一個冇 encrypt 或者冇 authentications 嘅一個嘅版本啦。咁簡單啲嚟講就係你其實只要有一個 sniffer 喺中間，所有嘅 package 全部都可以 record 到出嚟。咁我哋之前其實喺一啲即係上兩年我哋其實都喺一啲 event 啦，咁我哋都去試過用一個 tools 叫做BLTE Juice 啦。咁其實就係一個工具，你當係喺個藍牙嘅 device 或者係一個無人機同埋一個嘅 controller 中間嗰個位，我哋攝一啲嘅叫做interceptor 啦，即係一啲嘅藍牙嘅工具啦。咁我哋去截取咗佢哋入邊嘅封包啦。咁好似頭先即係上幾張 slide 咁講啦，其實啲 package 佢有一個固定嘅一啲嘅 format 去做啦。咁其實如果一個冇 authentication 同埋冇 encrypt 嘅個 data 咧，其實我哋攞咗落嚟之後，我哋就可以做一啲叫做 replay 嘅 attack 啦。譬如話我叫個無人機向左，其實每一次向左 cap 出嚟嗰個 package 都係一樣。咁我只要去 send 翻俾個無人機 send 翻一樣嘅 package 嘅話，佢就可以 keep 住向左咁行，係啦。咁另外就係一啲嘅 device tracking 或者一啲嘅 privacy 嘅一啲嘅 breach 啦，即係有機會喺入邊會 leak out 咗一啲嘅device 嘅而家嘅一啲 locations 啊，或者一啲嘅 privacy 一啲 data， 其實就會經過呢啲嘅 protocol 會 leak 出嚟啦。咁另外就係講緊頭先講一啲 signal spoofing 或者 jamming 啦。咁 jamming 就其實上幾張 slide 都有講過啦。類似 WiFi 或者唔同嘅一啲 SDR 嘅一啲嘅 jamming， 其實同 Bluetooth 都係有類似嘅情況會發生啦。就係你可以 send 翻一啲即係差唔多 send 翻都係嗰啲嘅 package， 大家去做一啲race condition 啊，或者係做一啲嘅一啲 jamming 嘅動作啦。咁或者係扮翻嗰個封包 send 翻出去啦。係啦。咁另外就係一啲 firmware exploitations 啦。咁其實都係睇翻嗰個無人機本身嘅 firmware 啦，咁有機會可以做一啲 reverse engineering 啦，揾到入邊嘅漏洞啦。咁之後我哋寫翻一啲 script 去做一啲 exploit 去compromise 咗 firmware 啦。咁另外就係有一啲即係 limited 嘅一啲 forensic 嘅 capability 啊，同埋一啲 short range 嘅一啲 wireless connections 啦。咁都係即係之前啲 slide 有少少 cover 到嘅一啲位置啦。咁喺 test 嘅時候，其實我哋會即係除咗啦，即係其中一個做法，當然就係我有一隻 physical 嘅無人機喺度，咁我一路去嘗試去即係 take off 嘅無人機咁樣，跟住之後我哋嘗試去做一啲嘅 sniffing， 我哋嘗試去做一啲 attack， 咁去直接對架無人機去做一啲嘅攻擊啦。咁但係其實會有一個風險喺度，即係譬如頭先我哋講嘅一啲動作，就係譬如我哋去做一啲嘅de-off 啊，或者我哋做一啲 jamming 嘅動作嘅時候，咁間無人機會無啦啦突然間，即係有一啲 case， 如果佢冇一啲 safety 嘅一啲嘅機制嘅話，佢會有機會墜啦。咁就會變咗就可能會有機會即係可能會有一啲嘅 physical 嘅一啲嘅 security 嘅一啲 issues 會發生啦。咁所以就會有一啲中嘅 simulator 去做翻呢件事啦。咁其實就係一個 software 嘅 applications 啦，咁去俾 user 去練去飛一啲中使一啲 virtual 嘅 environment 啦。咁呢一個係中 simulator 可以做到嘅嘢啦，佢可以用嚟去練習去飛一隻無人機啦。
咁個重點就係佢可以去模擬翻一個 physical 嘅 control 啦，即係大概一個無人機大概嘅一啲嘅 control 嘅一啲嘅方法點樣去用啦，係啦。咁 risk-free learning 就係講緊佢哋可以去係，咁就講緊就係我哋可以去學習啦，或者係去嘗試去 improve，即係我哋喺一個安全 control 一個環境入邊，我哋去嘗試去控制架無人機去做一啲嘅動作啦，即係譬如可能係前後左右嘅移動啊，或者係做一啲可能比較花式少少嘅啲動作啦咁樣。咁係一個 training tools 去俾一啲嘅beginner，即係可能有啲新人或者一啲嘅比較熟悉有經驗嘅一啲 pilot 可以去練習或者去一啲 master 佢嘅飛行嘅技巧啦。咁最後就係講緊呢啲嘅 simulator 就會比較 cost effective 啦，咁就會係啦，因為其實佢就唔需要做一，即係如果譬如話無人機有一啲 damage 或者係需要做一啲 repair 啊，或者做一啲 replacement 呢啲動作，其實喺一個 virtual environment 喺一個 simulator 嘅情況就唔會有呢一種嘅情況發生。係啦，咁衍生出嘅再下一樣嘢就係我哋講緊嘅呢一隻其實係一個嘅 open source 嘅一個 tools 啦。咁其實就係一個虛擬嘅環境俾大家去練習去點樣去攻擊一隻無人機啦。咁其實呢一個位就係其實combine 咗頭先我哋講嘅一個鐘嘅 simulator， 你可以由嗰架無人機起飛同降落，或者係一啲唔同嘅移動嘅方向嘅一啲嘅技巧，可以喺入邊去做一個操控啦。咁同時佢都會 provide 有唔同嘅漏洞。咁其實呢一個就係俾我哋係一啲做一啲 offensive security 嘅一啲嘅行家，咁我哋去練習點樣去做一啲 attack 無人機嘅情況啦。咁呢個係一個 control environment，即係其實我哋可以喺一個完全 virtual 嘅 environment 入邊，我哋可以學晒唔同類型嘅 attack 技巧咯。咁呢一個嘅係啦，咁呢一個嘅 skills 啦，呢一個嘅 environment 其實就係去設計出嚟俾一啲嘅 cyber security 嘅 professional， 咁佢哋可以去嘗試體驗一下，譬如話我哋想試唔同嘅一啲 attack scenario 嘅時候，咁就可以喺呢一個嘅 virtual environment 去練習或者去做一啲 attack 嘅動作。咁我哋可以睇一睇我哋可以睇到個 impact 會係點樣。係啦，咁佢嘅功能其實都係同一個我哋平時玩嘅鐘嘅 simulators 嘅 environment 差唔多啦。咁其實佢會有一架 flight 嘅 simulator 啦，咁去做一啲起飛或者飛行嘅動作。咁佢都會有佢嘅 ground stations 啊，咁佢都會有一部嘅 server 或者係一個 pen test 嘅工具。其實成個 environment 入邊已經包齊晒嗰個無人機，包埋嗰個嘅 ground control、嗰個 ground stations。咁包埋嗰個 pen test 嗰個嘅 device 其實都喺入邊啦，咁就會俾大家可以去實習一個真實嘅環境。譬如我喺個 virtual environment 入邊，我飛行，我起飛咗個無人機，然後我喺嗰部嘅 environment 入邊嘅嗰一隻嘅pen test 嘅 tools 入邊，其實我就可以去做一啲譬如話 WiFi sniffing 啊。頭先我哋一開始前面講嘅一啲動作，我哋做一啲 WiFi hacking 嘅嘢，或者做一啲 Bluetooth hacking 嘅嘢啊。咁其實就可以喺呢個 control environment 入邊，我哋試下，譬如話我 jam 咗個無人機，咁我哋就可以喺嗰個 environment 入邊睇到個無人機佢會發生啲咩情況。咁主要就係幫翻一啲 cyber security 嘅 professional 去練習點樣 exploit 呢一個嘅 vulnerabilities 啦，咁同埋可以睇到個 impact 大概會發生啲咩嘅情況啦。係啦，咁佢有好處啦，咁陣間都可能講一講個唔好處啦。咁個好處就係open source 啦，咁大家可以直接 download 嚟用啦。咁係啦，咁佢本身就係一個好可以慳翻好多嘅 source，你唔需可以慳翻好多嘅 cost 啦。你唔需要去買一隻 physical 嘅無人機，然後喺set up 一個場去特登去飛，然後去做一啲 attack 嘅動作。咁仲會有機會有一啲 damage 要做一啲 replacement。咁但係喺呢一個情況，或者喺呢一個嘅GitHub 呢個 source 呢個 environment 入邊，其實你只需要撳一個掣，佢就會 reset 翻晒成個 environment，咁你就可以重新做過晒頭先嘅所有動作啦。咁 even 就係喺入邊，其實我哋去做一啲 attack 嘅時候，佢可能會有一啲墜機咁嘅情況，咁即係可能真係佢 simulate 翻俾你睇撞壞咗個機咁樣。咁你其實 click 個 button，咁佢就會 reset 翻個 environment，咁就可以俾你去練習一啲 hacking 嘅一啲 skills 啦。咁另外就係一個 risk-free 嘅一個 area 啦。咁所以你可以練習呢啲咁嘅 attack 嘅時候，都唔會有一啲 physical 嘅一啲嘅風險喺度啦。係啦，咁所以係對一個 cyber security professional 嚟講，其實就會係一個幾好嘅一個練習嘅工具啦。
咁喺入邊其實佢有好多唔同嘅 module 啦。咁譬如話佢有一啲 WiFi hacking 嘅 module 啊，或者係佢會有一啲 Bluetooth hacking 啊，或者係做一啲嘅頭先講嘅一啲 firmware moderations 啊，即係我哋去改一啲 firmware 或者一啲 SDR 嘅 hacking 啊，呢啲咁嘅attack 嘅 scenario 喺入邊啦。咁另外就可能佢會有一啲 default 嘅一啲 credentials 啊，嗰啲咁嘅一啲嘅 attack case 係會俾你去 simulate 翻，即係你去用呢一個 environment 嘅時候，其實你就可以 log in 佢一啲 web portal 可能可以 control 到，或者 log in 到一啲嘅唔同嘅一啲 ground 嘅 stations 嘅位置，你可以做一啲 hacking。咁佢可能就會用一啲 default credentials 嘅 case 俾你去 log in 入去玩啦。係啦，咁係啦，咁今日個 sharing 就去到呢度。